嗱，準備好未啊？準備好。我想問咩嚟？黑仔？依個紙做嘅，喂你，紙鞋咯。喂你，喂你，送俾我㗎嘛？搞咩你？紙做嘅，Tyson。嗱，呢對鞋咧係紙做嘅。俾觀眾睇下，整個襯鏡俾佢睇下。黐乸線喎，你癲㗎喎！嚟我咯。呢個鞋紙做嘅。我想問紙做嘅鞋係俾咩人着㗎？啊？仲襪添啊！紙做嘅鞋，仲襪添。仲有襪添。啊！呢個紙做嘅鞋靚唔靚啊？咁點解要整呢對咁嘅嘢嘅？黐線㗎！我想問下。咩？哇！好癲咯！我想講。點解要整呢樣嘢咧？你照住咯，我翻嚟講啦。嗱，點解要整呢樣嘢咧？我哋人咩離地面最近？腳咯，係咯。但係我哋咧係咩咧？我哋着住鞋啊嘛，我哋平時咁鞋係我哋咩咧？陽間嘅嘢係咪啊？咁我哋陽間嘅能量點可以同下邊溝通？溝通唔到噶嘛。咁有啲人話赤腳得唔得咧？赤腳都唔得㗎，因為我哋人都係陽㗎嘛。但係咧，如果我哋攞一個着住一個陰嘅嘢，企住喺個地度咧，就會咩咧？就會個地氣就有機會咩咧？係啊，即係嗰股能量可以上翻嚟，咁我哋可以同佢溝通到咯。呢個就係呢個意識啦。咁你想同佢溝通啊嘛？如果呢個碟仙係一股能量嘅話，你就可以着住呢個鞋同佢溝通。你想道歉又好，你想做乜嘢都好，如果佢真係一股能量，佢可以通過呢樣嘢同你溝通。但係呢個唔係燒俾死人㗎。係啊，呢個燒俾死人㗎。但係你話要同佢溝通啊嘛。阿米奇話問你係咪呢個唔係燒俾死人嘅咩？係燒俾死人㗎。但係你依家想點啊？呢個儀式點解需要呢對鞋燒俾佢哋？燒俾乜先？即係燒俾佢哋啊？唔係，唔係燒俾佢哋。你理解錯咗。紙做唔係攞去燒俾佢。係你着住呢個鞋。佢着？黐線啊！我仲在生，你要我着呢啲嘢啊？係。等下先嗱，觀眾們，我哋主持人有啲黐斷線啦，佢叫阿米奇呢個係一個儀式，着對我紙哋破壞咗個儀式，我好想同個碟仙道歉，但係你冇理由俾我私人嘅嘢。Adidas 嚟喎，我想講。就算 Adidas 都唔可以。贊助費啊！贊助費啊！搞錯啊！但係我哋唔係幫 Adidas 賣廣告啊，佢真係 Adidas 啫。喂，但係呢有啲黐線喎，佢係在生嘅喎。係咯。咁我想問着完有冇問題㗎？嗱，有冇問題㗎？如果着完有問題嘅話咧，係咪當我半死不生咁樣？唔係，你要入到，唔係你可以靠埋啲先，即係咧。少少先，呢個入一個咪喺度。你，如果你想唔做呢個儀式，你可以講。因為你呢個真係好呢，我覺得係好危險啊！呢個樣嘢，呢有啲黐撚線。咁樣講咯，如果你覺得我暫時未見過有在生嘅人着呢對咁嘅鞋咯。唔係我咁樣講嘅，如果你會唔會有啲唔尊重佢？唔尊重咩啊？米奇啊！唔係你唔話要同佢道歉啊嘛，同埋着住呢個鞋咧，嗱我同你講，你唔會有事嘅。如果你有事咧，佢有把寶劍，同埋你有個護身符。OK。係啊，咁等一陣先。如果你要着呢個鞋咧，你腳係極陰嘅，但係咧你身上咧要帶住一個有火氣嘅嘢嘅。唔放好嘢啦！唔係呢個係佢睇個包度攞親出嚟啲嘢都黐線嘅，一係攞對紙鞋，下次咩攞紙咩啊？紙底褲大佬。紙比基尼啊！俾你着咯，下次。我坐你戇居，我同你講咧，你啱啱唔尊重咧。嗱，你要攞呢個嘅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可以俾觀眾睇下嘅。呢個咧係三味真火，係咯，三味真火。真係有用。即係咧，你要咩咧？嗱，係咁樣嘅，你個腳係極陰噶嘛，咁咧你唔可以將佢咧去到你個腦度，所以咧一陣咧你呢個咧要捉住喺手，係啊，係咯，捉住喺手，捏住佢。跟住咧，跟住着住個鞋，呢個鞋。可唔可以先暫時俾我忘記咗我要着鞋呢一 part，講咗其他 part 先好嗎？唔係呢個 part 好重要。OK，你繼續講。等陣先，我覺得呢個就真係要黐線，你可能真係問清楚阿米奇個意願先。我諗我哋要 set 個 cam，跟住同佢商量咗先。我覺得好危險，呢個係黐撚線嘅。唔係咩？
而家咧，等陣啊，我再攞樣嘢俾你。嗱，我哋商量完畢咧，米奇咧係真係好怕咧出事，我哋決定咧米奇係勇敢接受呢個儀式嘅。係，米奇依家哦，俾心機，加油！你而家咧？我希望係可以遇到頭先我哋破壞咗儀式嗰啲先。你而家咧攞3支，攞4支，啊4支，點解攞4支？因為死亡咯。好，咁咧一陣咧，我就將呢槍咧點起身嘅。跟住咧你就要咁捉住，記住啊，唔可以咁樣揸住。要咁樣揸住。大聲少少，佢個麥可能收唔到。要咁樣揸住。佢呢度話咩咧？揸可以低少少嘅。我嚟咗啦，我等緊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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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係啊。重複呢兩句説話。係啦，一路重複呢兩句説話。如果一路冇反應點算？如果有反應咧，你就將個香正翻過嚟。OK。但係佢會有事嘅呢個位。啊？佢會有事㗎。唔係，如果有反應，你正翻過嚟冇唔係，佢會有事先。嗱，我同你講，如果係遇到嘢有反應嘅，你 feel 到啲嘢嘅，你繼續咁樣咧，咁係有事啦。反過嚟就冇事，如果反唔到咧，佢控制唔到手點啊？一般係控制得到嘅。一般，你都識咁講如果我唔一一般。般嗰啲咩？即係一般咯，除非你真係體質係好敏感咯。OK。即係應該冇乜問題。得啦，咁嚟。係啦。明晒。但你明㗎嘛？我明。但係你知唔知呢個儀式咧係你自己一個人上去嘅？一個？即係我哋唔可以喺旁邊㗎嘛。哇！一個喎，著住呢對鞋一個行入去？唔係。講少嘅話。呢個係通音㗎，我哋兩個咁陽氣咁重。咁我哋邊度等佢啊？去茶餐廳啊？唔係，我哋樓下等佢啫，佢自己上去做咯。OK。OK。哇！嗱，各位觀眾得㗎。我哋米奇咧係真係好想即係處理咗呢個事。OK。reset。好，咁我哋主持人咧，依家咧俾大家觀眾睇下先。係啦，佢就坐咗喺呢個係至陰地方啊嘛。係。呢個至陰地方。咁佢手握3支香，着咗對鞋嘅，俾觀眾睇一睇。紙鞋嚟嘅。咁佢自己嘅鞋。嗱，咁米奇係非常大犧牲嘅，對呢個儀式。咁啊，小心啲。咁阿 Tyson 有啲咩要忠告佢，有啲咩要謹慎嘅，你盡快講啊，清楚嘅。OK？ 你一陣咧有任何嘢，有任何感覺，你即時將個香正起身 ，OK？ 明唔明白？同埋個手咧一定要揸住個風火輪，唔可以放開。咁佢係齋坐喺度定係咩？要做啲乜嘢？係左右咯。我嚟咗啦，我等緊你。我嚟咗啦，我等緊你，就呢個啦，好簡單啫。幾耐就可以做？幾耐到？有反應為止。咁幾時開始啊？可以而家開始嘅。好，開始係咪？好。OK。你講儀式開始。儀式正式開始。我同 Tyson 咧就喺門口度等啦，係因為我哋話唔可以入去阻個儀式。係㗎，因為極陰啊嘛，你要同佢哋溝通，佢哋兩個陽氣咁重。我嚟咗，我等緊你。哇！火得好笑喎，呢個咩事啊？喂，唔好對路啊！開始啦。我嚟咗啦。離遠啲，離遠啲。我嚟咗啦。我等緊你。我嚟咗啦。哇！黐線。我等緊你。我嚟咗。我等緊你。哇！我睇陣好笑喎，呢個咩事啊？喂，唔係好對路啊！睇陣。喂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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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反過嚟！隻嘢反過嚟！反過嚟！OK。咩事啊？咩事？做咩事啊，Tyson？有
冇道歉啊！你叫咩名？ Vicky，喂，你唔好撳住我先得㗎。等陣。喂，叫開㗎，過嚟。做咩事啊？我對眼，我頭先有冇道歉啊？我有冇同碟仙講對唔住啊？等陣。我唔知啊，我答你唔到，我唔敢答你啲嘢。發生咩事啊？望住我。做咩？正常嘅。正常嘅，OK。我點解企喺度？喂，咁佢對鞋除得未啊？我唔喂喂喂！你冷靜啲先，你聽指示先。對鞋，佢對鞋除得未啊？功課論揸握住未？握住㗎。我頭先叫咗你，如果有任何情況，你將個香反過嚟，你點解唔反過嚟啊？我記得我頭先練你話俾我知個咒語，跟住我已經開始想同喂，算啦，喂，Tyson，唔好執着啦，除翻對鞋先啦，我出嚟再搞啦。除返對鞋先喂，咁我哋依家個儀式咧，係咪算成功啊？我想問下依家。溝通咗啦。OK，咁我 cut 機啦，cut 機。好，我哋主持人 Tyson 咧，今次呢個黃竹村之旅啊，係咪黃竹村啊？係啦，咁啊有啲受傷嘅，咁啊攞一攞個傷口俾大家睇下。咁啊 Tyson 咧今次呢個節目咧係受傷咗嘅，咁啊嗱我都可以照一照。咁啊嗱有個紅色嘅係痕嘅，佢應該係俾一啲木頭界傷咗，可以俾大家睇下啦。哇！頭先一路忍住唔講。係啊，咁啊啱啱一路忍住唔講，咁啊呢個主持人都係非常專業啊 ，OK 嘅，係啊，唔錯，做得好，咁啊 OK。